呢個成語叫做只許州官放火，不許百姓點燈啊，好出名呢個成語，係陸游講嘅一個古仔嚟嘅。咁我哋知道陸游最初係一個愛國詩人啦，黃絲北丁中原日，家祭莫忘告乃翁嗰個南宋嘅詩人。咁佢呢一個成語嘅意思就係話，舊時係形容嗰啲專制嗰啲統治者，自己以為所欲為，就唔俾人民有一啲自由。咁以後咧都只泛指一啲胡作非為嘅人，唔俾人哋有正當嘅權益。宋朝有個官啊，叫做田登，登係登高個登嚇，登上城樓個登。為人呢就專橫跋扈嚇，唔講理。咁所以咧，州府入邊啲屬官同埋啲老百姓都好怕佢，驚晒你。為咗顯示自己威風，叻唔切，田登就同下屬咧宣佈一個規定。嗱，講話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避諱啊，避開個登字。咁喺古代咧，就有好大嘅官就會咁樣嘅嚇，譬如皇帝。我哋知道話李世民，因為有個世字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以前咧一路都叫佢做觀世音菩薩。咁啊改咗個就冇咗個世字，就叫觀音菩薩咁樣啊。但係皇帝先會咁樣嘅啫，或者好大嘅官先會咁樣嘅啫。咁佢一個普通嘅官仔田登都有咁樣規矩，人人都唔可以用個登字啊，如果咪要罰啊。好啦，9月9號重陽佳節，咁以前古代啊，其實而家都有㗎，民間習俗咧就要登高上谷。咁嗰晚咧，阿田登咧都喺府外一行下睇睇下，有幾個人飲到醉醺醺，好開心喎，一路行一路傾偈。咁啊，田登咧就揾人截住佢啦，問佢哋：你做乜咁開心啊？一個書生模樣嘅人咧，就唔知佢係田登，就醉醺醺咁講：我哋今日登高啊！田登一聽，勃然大怒，混帳，掌嘴，啪啪打咗2個巴掌。咁嗰個人咧就即刻俾酒叫醒咗啦，就只係聽隨從講：係周老爺你喺呢度，我點敢亂咁講嘢啊？嗰個人一聽係田登就：哎呀唔好啊，我點敢亂講嘢？田登就鬧佢：咩登高？你唔可以講升高咩？咁嗰啲人只能夠退後。係啊，升高啊咁樣嚇。咁呢件事我哋睇到呢個人幾專橫跋扈。咁後尾咧，田登咧更加毫無禁忌咯，唔單個登字唔俾講咁然之後咧，同音嘅燈字啊，即係話係嗰個一盞燈、2盞燈個燈字都唔俾講。有一次，府入邊有一個文書啊，就叫人掌燈，即係話撐住盞燈。以前係冇電燈嗰啲嘢噶嘛，行路要出邊係攞個燈籠啊嘛。咁俾田登聽到，佢即刻攞個鞭嚟，將個文書打咗一餐，嚇到啲成州嘅人咧，都即刻咧就只能夠將燈改成火嚇，點燈變成點火。正月15咧係上元節，1年1度嘅元宵會咧就喺州城舉行，民間叫做放燈放燈會。咁按照慣例咧，14、15、16 3日都要暫時宵禁，就俾啲百姓嚟州城度觀燈。就喺13日嗰日，田登又命令啲人張貼告示：本州依例放火3日，唔係放燈係放火啊！當時睇告示嘅人好多，一個外縣嚟嘅青年，呢個後生，好奇怪啊！放火3日唔係話要將個燒城，係咪咁咪即係燒晒成個州城啫？一個老人就靜雞雞同佢講啦：我哋州老爺叫田登，冇人敢講個登字咁後生嘅笑，呢叫只許州官放火，不許百姓點燈。